大家好，我係美麗啊。咁今日咧嚟到咗十里銀灘迎海南區呢一度啦。咁今日咧介紹翻一套東南朝向海景單位啊。呢套單位咧樓層咧有山景又有海景嘅視野咧，同樣可以感受到嘅。咁佢嘅高度嚟講嘅話咧，其實咧雖然佢唔係特別之高，但係佢喺呢一個位置咧可以望到翻我哋整個小區嘅園林綠化啦，小區嘅綠道啦。迎海南呢個小區咧比較新淨嘅，係屬於新嘅3期啦。咁呢邊嘅話咧係2017年、2018年嗰時交付嘅。咁呢邊咧樓齡新淨之餘啦，咁佢嘅單位咧保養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喎。今日咧介紹嘅呢個單位咧亦都係極少罕有嘅大兩房。坐北向東南嚇，呢邊嘅話咧可以望到翻主露台嘅一個視野咧，其實咧係比較開揚啲嘅。呢一座嘅樓座嚟講咧，數字 number 都會比較好，38座啦。門口呢度咧可以見到咧出嚟呢個露台嘅話咧，用嚟擺個搖搖椅啊，擺翻2張凳，擺個茶台喺呢度飲下茶，感受下我哋呢個日出都係 OK 噶。呢個單位咧業主咧買嚟度假用嘅，當其時原購價咧。買咗80萬，可能大家聽到我講話，你講當年係冇用㗎，但係而家業主都接受現實喎。而家賣你呢層樓咧5折之餘，仲要平少少。呢個單位咧2 lift 4伙嘅，佢嘅物業嚟講咧2個3一平啦，比較平嘅管理費啦。呢一度咧睇下外圍嘅一個情況隔離呢個單位嘅話咧，業主都係冇過嚟住嘅，咁隔離呢度咧都會比較清靜啲。入門呢個位咧，可以喺呢個位整翻一個到頂嘅鞋櫃、儲物櫃都 OK 嘅。咁業主好少嚟住咧，就整咗一個簡易嘅一個鞋櫃啦，連埋呢個包裝紙都冇拆到嘅，呢個可視對講器。平時你可以叫啲親戚朋友嚟你屋企揾你嘅時候咧，你可以喺呢度咧一鍵開門，唔使落去同大家開嘅啦。洗手間咧。廁所咧明窗明廁，有抽風機。廁所咧整咗呢一個係乾濕分離嘅。呢度咧呢個座廁嘅話咧，其實咧都係 OK 嘅。上面呢度咧擺咗啲毛巾架同埋我哋呢一個化妝嘅呢啲鏡櫃嚇。呢度嘅話其實咧都係可以做翻啲收納啦，擺啲牙刷啦，擺啲嘢都 OK 嘅。呢個廚房嘅話咧，可以望到我哋呢個廚房嘅話咧係個 L 型嘅。美的嘅抽油煙機啦，底下呢度咧已經開咗一個萬家樂嘅爐頭嘅，因為業主咧已經冚好晒佢啲煲蓋噶啦，咁我哋就唔掀開。呢個位咧亦都擺咗一個美的嘅雪櫃啦，佢嘅大部分嘅家私家電咧係唔帶走嘅，都會留低送俾我哋下一個新業主嚇。呢個81平咧比較好嘅設計咧，有雙星盤，咁你可以喺呢度咧平時煮菜嘅時候咧洗肉洗生果都會比較方便啲。上面呢度咧仲有埋吊櫃嚇。咁我哋咧再行翻出嚟呢度，呢度咧就係生活露台啦。咁呢個生活露台嘅話咧，其實咧個風個景都其實幾開揚下嘅。前面呢度咧其實咧就係睇翻我哋呢一個5期維港灣嘅呢個方向啦。洗衣機都係有嘅，不過呢個洗衣機咧就講真咧。都係要換過佢好啲，因為畢竟人哋用過啦。而家買個洗衣機都係1000幾百，都係好平嘅。如果你買個細空一睇得2000蚊左右。熱水爐啦、燃氣錶都係有嘅。後期咧需要我哋幫你去交接水電物業呢啲都係 OK 冇問題嘅。似呢個單位咧，如果話你按出租個標準嚟咧，即買即收租都可以做到嘅嚇。呢業主過嚟度假嘅時候咧，仲整咗張麻雀台喺呢度，中意打麻雀嘅。係咪中唔中意打麻雀？呢度呢個客廳咧，呢啲 sofa 呢啲茶几咧，其實咧就比較簡單啲啦嚇。但係咧物盡可以其用啊嘛，係咪先？你可以留低呢啲嚟過。呢啲瓦器咧，業主係要帶走嘅。呢個我哋簡單咁樣睇下得㗎啦嚇。呢個單位咧梳妝台啦，呢啲買嘅話咧都要幾大千㗎啦嚇。呢邊咧往右手邊望咧。呢邊咧係西向，咁呢邊咧就向翻我哋呢個小區個內園嘅。呢間房咧樓下呢度咧個排球場，平時落去可以喺呢度打下羽毛球打下排球都得嘅。地下呢啲磚咧就係木地磚嚟嘅佢就係木紋磚嚟嘅咁如果你做翻衣櫃，整翻啲書台、化妝台，咁而家已經現成有啦，就抄個衣櫃。呢度咧亦都有隔離牌嘅呢一個冷氣床頭櫃呢啲全部都一 set 翻埋嘅。
當年買應該都要使費幾萬蚊啦。嗱，客廳嘅呢部冷氣機咧，都係 OK 嘅，格力牌嘅。睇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嘅話咧，其實光線會比較好少少啦。兩邊咧都有床頭櫃，中間呢度咧可以做到三邊落床，仲可以擺埋衣櫃。佢呢啲咧全部都係實木嘅，都 OK 都可以用嘅。咁簡單上嘅話咧，已經係睇完咗呢一個單位噶啦，主要睇下個景啦嚇。我覺得呢間屋咧景咧都算係 OK 唔錯嘅，唔會話太差。而且呢個單位咧計起身嘅單價咧圍到翻480幾蚊一尺，單價圍到翻4853蚊一平方。如果你要做按揭嘅話咧，俾個大概10萬鬆啲嘅首期咧都可以做到嘅。當你俾30%咧，都係俾翻個12萬左右嘅啫。呢個單位咧業主咧一次性買嘅，冇欠款。冇抵押，已經係查過檔噶啦，已經係做過查冊嘅。呢個業主嘅話咧，喺房間同埋露台咧，佢同我講咧係裝咗個防蚊網嘅，所以亦都唔使驚話底下呢度咧有靠近呢個園林咧會唔會話有蚊咁佢嘅家私家電啦，佢都話啦，只要客戶咧係誠心購買嘅，咁佢都唔會帶走噶啦都可以留低嘅。如果觀眾朋友中意嘅話咧，其實咧上車咧個門檻咧都唔係太高嘅啫。當翻你俾一個12萬嘅首期，我當你借翻個28萬啦咁你就係每個月咧供嘅話咧，都係供翻個1180蚊就 OK 噶啦。一套單位總價咧業主花80幾萬買過嚟，而家嘅話咧價錢嘅話咧一次性嘅話咧先至398000 398000除翻嘅單價咧就係好抵嘅咋，即係4000幾蚊嘅單價咧，連我鄉下都買唔到，4853蚊嘅單價咁如果觀眾朋友咧有興趣嘅話咧，可以通過微信啦或者係 WhatsApp 咧直接聯繫美麗嘅。咁全屋嘅呢個品牌家私、品牌家電嘅話咧，業主都唔帶走噶啦咁今期嘅呢條片我哋介紹到呢度，下期再見，拜拜。